認唔認同有時港女嘅性格係港男造就出嚟㗎？唔講情侶之間男仔俾晒錢啊，或者嗌交嘅時候男仔認錯呢一啲嘢啦，係講朋友之間嘅相處。我覺得香港嘅男仔都令到香港嘅女仔覺得自己好公主。例如咧，同朋友出街有男有女咧，但係咧女仔係唔使俾錢啦，又或者係俾少啲喎。就算以前讀書嗰陣時咧，嗰堆朋友係有男有女，女仔生日嘅時候咧就要大搞好鋪張嘅，但係男仔生日咧可能咧連食餐飯都冇。咁仲有一件事咧，我印象都好深刻嘅，就係咧有一次咧有個男同事同我食飯啦，咁埋單嘅時候咁當然同事之間我係諗住 AA 啦，拎個銀包出嚟啦，咁咧佢就叫我唔使俾啦，咁我就堅持話要俾佢啦。然後咧佢就同我講咗一番説話，佢話呢個世界所有男仔都想做兵，個個都想做騎兵，冇錢嘅就只能夠做步兵，有錢嘅我唔記得個 term 係乜嘢，做咩兵啊？總之佢意思係佢去埋呢張單就係做嗰種兵啦。其實我係有啲不解嘅，同埋我對佢呢個理論咧覺得原來從來未聽過，同埋到依家印象都好深刻咯。其實我有時喺度諗，如果啲男仔將呢一嚿錢慳咗落嚟，用嚟投資又好，用嚟增值自己又好，係唔係更加值得呢？你又覺得港女嘅公主病係咪由港男製造出嚟嘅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一連兩集講做兵呢個主題，從你哋嘅留言我 feel 到我好似勾起咗某部分人傷心嘅回憶喎。但係唔緊要，我想話你知，只要你把握到機會，你絕對可以由自卑仔搖身一變成為自信哥。有冇留意最近無論係美股定係港股都有激烈嘅震盪啊？無論係我先前講嘅高風險牛熊證，低一啲風險嘅正貨無貨沽空，定係再好低風險嘅 ETF， 只要你掌握得好，呢個就係你變身嘅好機會。即刻做齊以下3件事，我會免費將完整嘅優質 ETF 清單免費咁樣 DM 俾你。第一，follow 我個 page；第二，like 我呢條片；第三，留言錢錢。